早晨，早晨。尋晚夜嚟到，咁乜都睇唔到。咁今朝一早又出嚟散下步。哇！原來我哋住呢間酒店咧，好似農村咁樣嘅。而家咧就係喺百盛，吉林嘅百盛，活咗幾十年，從來都未聽過呢個城市，居然我哋會嚟到。今日天氣就唔好啦，差啦，有雨。不過不至於我哋香港同埋廣東咁樣打大颱風、超級颱風。而家香港同埋廣東唔知點樣。希望平安。晏啲都要問下阿仔香港嘅情況點樣。突然之間又有太陽出，路邊好多呢啲花。哇！呢啲屋究竟有冇人住㗎？可能冇人住㗎啦，呢啲咁舊嗬。去沖個涼，去個洗手間都麻煩啦。哇！呢啲有啲混亂嘅感覺。我哋由百盛往齊齊哈爾方向行231國道，嚟到途中見到一個好靚嘅地方，停低。嚟到齊齊哈爾，呢度就係齊齊哈爾嘅火車站。而家咧就係下午嘅4點48分。我哋酒店咧就喺呢度嘅對面。不過天氣就一般般。30年都未搭過火車啦，已經。呢度係售票大廳，齊齊哈爾火車站，綠皮火車係出邊嗰啲。綠皮火車真係要揾一次去搭一搭綠皮火車，太耐啦。我印象中有搭嘅應該係1988年，之後都冇搭過咯。哇！我哋1980幾年嗰時搭火車啊，好墟冚嘅。依家好似唔係好墟冚喎，唔係咁多人喎。唔知係咪而家有高鐵咧？呢啲趕住去搭火車。裏邊咧就係候車大廳，我哋入唔到去嘅。咁當然而家先進啦，攞個身份證可以入去啦。我哋以前係揸住張票嘅。哇！而家已經先進咗好多啊！大廳呢邊咧就係新嘅火車站大樓，呢邊咧就係舊嘅火車站大樓，咁但係仍然咧都運作緊嘅，咁啊做咗咧貴賓室、遠直候車室。我哋由深圳出發嚟到呢度，3800幾公里，
都幾辛苦啊，其實，所以咧一定要影多啲相，因為好難再咁樣再嚟一次。年紀大啦，下次如果真係要嚟，應該係要搭火車、搭高鐵嚟，咁樣自駕就冇可能噶啦，我相信。